大家有時影啲文件相，可能影咗好多幅啦，咁但係突然間要轉 PDF file 俾人哋喎，咁點算好咧？原來 iPhone 有個自帶功能可以即刻咁樣做喎，而家話俾大家聽。首先我哋打開檔案，跟住然後製作一個 file 啦，譬如 test file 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去相片嗰度，然後揀翻需要轉檔案嘅相片啦。咁一次過拉去檔案度，擺入個新嘅 file。咁然後揀全部相片啦，右下角出現3點，然後撳落去，撳快速動作，跟住再作 PDF。已經成功製作好啦，係咪好快呢？呢個功能係咪好方便咧？即刻就可以轉到 PDF file 啦，咁唔使咁煩轉嚟轉去啦，又唔使 download Apps 喎，所以大家可以翻去試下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到呢一度啦，跟住都仲有好多 iPhone 功能分享嘅，記住 like 同埋 share。